呢湯真係百飲不厭啊！10分就4個字喎，10分就3個字。呢個咧 TVB 藝人帶路喺香港打邊爐係一種咩體驗呢？今日有路夫帶路，一定唔會蕩失路。我哋嚟到尖沙咀嘅一間隱世火鍋店，滾得讚。有大食大，食路夫嘅，多謝路夫。唔好話多謝，但係最重要就係大家嚟，我先有咁多人一齊打邊爐，咁係乜鬼嘢都可以試啦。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！呢啲湯真係百飲不厭啊！係臘魚，真係。咁你睇唔睇個頭嘅金色㗎？呢個金絲鴨嚟嘅。咁令發晒光㗎，真係發晒光呢個。呢個係我想知係牛頸脊。呢一個咧係唔會有人中意嘅。即係簡單啲，呢個個個都中意嘅。呢個係啊，我最中意食㗎。呢個咧係真係加拿大蚌，因為我哋淨係用加拿大蚌，佢係好鮮甜，其實你望到好細條，但係咧好足嘅。醫生快啲食啊！喂，佢越早食啊越新。係啊，越早醫生快啲食嘅原因係就係冇啊。呢個係直接食嘅，係。真係用蝦剝完之後剁，然之後就猜佢就炸啦。新鮮蟹真係唔同啲啊！一梳梳有彈牙入先。假設呢三條都係牛眼筋嚟嘅，牛眼筋咧要15分鐘，10分就4個字喎，15分鐘才4個字喎，10分就3個字。呢個咧，廣東話真係好難忍。迷人拼呢嘢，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。象拔蚌丸、墨丸底，咁加咗象拔蚌啦，同埋呢個桂花蚌啦，個口感係豐富，係即係矜貴咯。仲有個好堅嘅生炒糯米飯，我哋攞咗好多次就喺度講。糯米飯真係有我有當矜貴場場都以和為貴，打和。我哋幾個人㗎嘛12個人，尖沙咀呢度。攞獎演場，俾啲掌聲有請。